一邊走一邊唱歌曲上高山。佢哋見到一隻好靚嘅蝴蝶伏喺花上面，晶晶想上前摸蝴蝶。我哋可以靜靜欣賞，唔好傷害蝴蝶。我哋要愛護大自然。迪迪見到地下有一朵黃白色嘅花，呢朵好似太陽蛋嘅係咩花啊？呢啲係大頭茶花，係喺秋天開花嘅。晶晶同迪迪踎喺地下仔細觀察茶花，又見到花上面有一條毛蟲，隔離有啲螞蟻。喺途中，佢哋經過一座博物館，旁邊有好多榕樹，呢啲樹有長